今個旅程我哋會去到日本嘅博多運河城、熊本熊廣場、熊本城、阿蘇火山、阿蘇車站、覓島、別府海地獄、河童車站、由布院之森、豪斯登堡，仲有博多嘅啦啦坡，我哋出發啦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李偉健 Terry 啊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嘅旅程。我同阿寶大約坐咗40分鐘嘅車程，就由博多嚟到太宰府。太宰府都係屬於福岡縣，由博多同埋天神嚟都好方便，所以亦都係深受遊客歡迎嘅觀光勝地之一。一蘭拉麵嘅發源地就係福岡，所以我哋呢個旅程去到邊都見到一蘭。而呢間一蘭呢，正正就係車站出閘嘅右手邊。而呢間一蘭嘅特別之處就係佢個碗係用五角形嘅。日文嘅五角形就同合格嘅諧音差唔多，所以呢，佢哋就選擇咗五角形嘅碗，代表咗食完呢碗麵呢，你考試就會合格噶啦。不過由於我哋之後嘅旅程呢，都會去食一蘭拉麵，所以就唔喺呢度食啦。反而嚟到太宰府，我哋係想試下呢度嘅名物梅枝餅。話晒呢度係名物，所以表參道呢度呢，就開咗好多間梅枝餅店。咁我哋試咗呢間萬屋嘅梅枝餅，原因係呢，佢有個製作過程俾我哋睇到之餘呢，佢係最近車站嘅第一間。食個梅枝餅先，喺呢個後邊呢間買嘅，好熱啊，超熱，隻手都好辣，150円嘅，出煙嘅。邊平太好啦，仲要食到啲紅豆，好鬼熱啊！個皮都幾脆，紅豆又唔係太甜，都 OK 嘅。好啦，唔講啦，我要專心食嘢啦，好熱啊！呢個梅枝餅呢，表皮嗰個米香真係好好味。如果5粒星滿分呢，我真係俾夠佢4.5分㗎。食完梅枝餅，跟住我又試下呢個呢，又係九州特產嘅食物，都係好熱嘅。喺度買咗個係牛肉包啊，呢啲都叫。角煮喎，角煮啊，豬肉嚟喎。好啦，豬肉包啊，好試下先，好熱啦，又係同梅枝餅一樣好熱辣辣。跟住，咁呢，佢600yen一個，細個，或者上嚟都30幾蚊港幣。我就覺得唔算係太平嘅，不過即刻趁熱辣辣試下先。我覺得係唔辣嘅回鍋肉咯，回鍋肉夾咗落去咯，好似回鍋肉個口感同埋味道都幾得意，幾好食嘅。呢個就真係類似我哋饅頭嗰啲麵包咯，都幾好食 ，OK 嘅。原來呢個包叫角煮，佢入邊呢就係類似一個我哋嗰啲東坡肉咁嘅肉，然之後呢外邊呢就有少少我哋菜肉包嘅包夾埋一齊咁樣食嘅。個味道呢我就覺得好食過我哋食開嘅菜肉包，不過呢同頭先個梅枝餅比呢，呢個就冇咁大驚喜啦。試咗2個當地名物，咁我哋呢就開始行下表參道啦。咁呢其實呢，我哋左望右望呢，兩邊發現呢都仲有好多間梅枝餅店㗎。不過叫試過就算啦，留翻個肚呢，晏啲食第二啲嘢。而表參道呢間 Starbucks 亦都好出名。佢用咗接近2000支檜木交錯而成嘅設計風格，係日本建築大師隈研吾嘅傑作。連2000年東京奧運會嘅主場館東京新國立競技場都係佢嘅傑作。所以喺呢度門口停低打卡嘅遊客仲多過入邊嘅食客。行完表參道，卒之入嚟太宰府天滿宮嘅範圍啦。眼前咁多人排隊，就係因為太宰府最出名嘅景點就喺呢一度，佢就係御神牛啦。據聞摸去個牛頭，就可以得到學業順利同埋增加智慧。不過據聞天滿宮其實係有11隻御神牛，不過呢隻最大同埋喺當眼位，所以最受歡迎。入太宰府嘅本殿呢，必須要經過呢3條橋，而呢3條橋嘅寓意就係過去、現在同未來。行完之後就希望信眾可以淨化心靈，而我都行過咗，心靈應該都淨化咗。我估影翻張相留念先。太宰府呢個龍頭呢，我覺得有啲似呢
清心睡魔祭嗰個祭典嗰啲燈籠啊，一樣咁有霸氣同埋做得咁靚。至於太宰府天滿宮係日本10000間天滿宮裏邊嘅總宮，佢嘅主祭神係菅原道真，被譽為學問之神，可以保佑考試合格同埋學業成就，所以亦都每年吸引好多考生過嚟參拜。咁行過見到咧，呢度嘅繪馬大部分咧都係祈求考試合格嘅，而我咧亦都喺前邊呢度咧去買咗啲御守保佑自己同屋企人，跟住咧參觀多一陣，我哋就繼續揾呢度剩低落嚟嘅御神牛。終於俾我揾到一隻較為隱藏位置嘅御神牛。咁見到呢隻御神牛咧，牛角同埋塊面咧都俾人摸到甩晒色，咁應該我跟住摸呢兩個位置冇錯啦啩。咁我摸下個牛頭，又摸下隻牛角，希望咧我嘅記性好啲，背劇本都叻啲啦。其實你摸我個牛頭係可以得到祝福，但你摸我個牛角係唔關事嘅。感覺咧太宰府天滿宮咧真係好大，行極都好似行唔晒，而且四周圍咧都有好多獨特嘅神獸銅像，我都揾咗幾隻影相留念。之後我哋行咗去天滿宮入邊嘅手信店嗰度睇下，發現咧呢對達摩公仔咧好靚，於是我就買咗一隻，係唔係一對？因為佢價錢都唔平噶。不過返到香港發現咁靚，而家有少少後悔冇買晒一對。買埋手信，我哋就離開天滿宮啦。臨走見到好多學生，應該咧都係學校拉隊帶啲學生去參拜。之後同阿寶仲發現，除咗表參道呢，原來附近仲有啲小街道呢，都有好多嘢食㗎。我同阿寶呢，入咗一間應該係賣醬油飯團嘅鋪頭，飯團上高呢，仲加咗梅或者明太子一啲配菜。最後同阿寶每人買咗一件飯團嚟食，味道幾特別，都幾好味。食完飯團，我同阿寶呢就返去太宰府站嗰度，準備離開太宰府啦。順帶一提，我係今日食過嘅梅枝餅啦、角煮啦，同埋啱啱嘅飯團呢，都話食咗之後呢會保佑合格㗎。咁我就覺得自己應該係帶住智慧離開啦。我想講呢，呢架車廂呢有一大陣梅味啊，唔係梅枝餅味，係一陣梅發咗毛嘅嗰啲叫咩味呢？唔知叫一陣發咗毛嘅梅味咧，雖然唔知。其實咧，我係想講係有陣梅噏味啊！希望我大頭唔好嚇親大家啦。今集嘅影片就嚟到呢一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最好就撳埋個鐘仔啦。下集見啦！